Hello， 大家好，我係 Matthew。今日想講一個好多人移民去外國都一定面對嘅難題，就係揾工。初初搬到去一個全新嘅地方嘅時候，所有嘢都係特別新鮮、特別有趣。初初嚟到英國，周圍都會見到好靚嘅自然景色、好文化嘅歷史建築物，仲有周圍都會聽到 British accent。 What work is being done to make sure that this place is more accessible, particularly for some of our colleagues who have a disability? Here. I'm sorry, it must be something to do with my Antipodean background. Could you please repeat the question because I didn't follow it? 嚟到英國，你總要面對一個難題，就係要揾工。喺英國揾工同喺香港揾工好唔同。每次申請一份工嘅時候，你都要度身訂做一份 CV 同埋 cover letter。但坦白講啊，呢個過程都會搞到你非常之迷茫，有時甚至會好大壓力添。但係今年已經係2023年啦，隨科技發展，我哋多咗好多工具同埋資源去幫我哋揾工。其中一個就係今年好 hit 嘅 ChatGPT。Artificial intelligence tools like ChatGPT. Creators of ChatGPT can company OpenAI, and ChatGPT is the words written by AI program ChatGPT. 一個 AI 工具今時今日已經可以幫我哋砌 CV 同埋寫 cover letter。甚至乎係扮演一個面試官去幫我哋做模擬面試添。我哋人類係食腦噶嘛，咁梗係要利用呢個 AI 工具去幫你揾工啦。OpenAI, the San Francisco-based startup that created ChatGPT, opened the tool up for public testing in November 2022. 其實 ChatGPT 都已經唔係啲咩新嘢嚟㗎啦。ChatGPT 4都已經出咗成4個月有多，相信大家都已經聽過 ChatGPT 呢個大名㗎啦。不過如果冇都唔緊要。我而家咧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咩係 ChatGPT 啦。ChatGPT 其實係由 OpenAI 開發嘅一個人工智能模型。咁點解佢喺短時間之內喺全世界吸納到成1億嘅用戶呢？因為上年年尾推出 GPT 3.5 嘅時候，大家都已經發現佢係一個非常之成熟同埋強大嘅對話型 AI。佢可以理解同埋生成到人類嘅語言，用家可以向 GPT 輸入問題或者提出要求。而 GPT 亦都係非常之迅速咁樣回答到啲問題，同埋做到你嘅要求，例如寫文、寫信、提供一啲信息，甚至係模擬面試，甚至係有90%嘅學生佢都承認自己係用 ChatGPT 去做功課，而且佢做到嘅嘢唔係淨係單單答你問題咁簡單添，佢仲可以寫歌啦、寫詩啦、寫故事啦，甚至係揼埋曲都仲得添。其實我自己咧每日都會用到 ChatGPT 去幫我手嘅。不過今日咧，我哋就淨係 focus 翻用 ChatGPT 嚟幫我哋揾工啦。好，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試下用 ChatGPT 去幫我哋揾工啦。因為每一次喺英國 apply 份工咧，都係度身訂咗一份 CV 同埋 cover letter， 咁先會增加你去得到面試嘅機會嘅。咁首先我哋要註冊一個新嘅 ChatGPT account 先，咁就可以去翻 ChatGPT 嘅網站啦，就係 chat.openai.com。咁就揀翻 sign up， 咁我依度就試下用 email address 註冊啦。咁之後就入翻你嘅 password 啦。咁之後你就可以 log in 翻你個 email 去 verify 自己個 email address。咁之後佢就會叫你入翻啲個人嘅資料啦，例如你嘅名啦、生日期啦，咁填翻就可以噶啦。咁相信嚟到英國你都有個當地嘅電話 number 啦，咁你只要填翻自己嘅電話 number 就可以噶啦。有啲人咧嚟到英國唔知道咧，其實你去英國已經係可以用官方嘅 ChatGPT 噶啦，可能你仲用緊香港嘅 POE 啦，其實係唔需要噶，已經可以光明正大咁用官方嘅 ChatGPT 啦。咁嚟呢個畫面咧，即係代表你已經成功註冊咗 ChatGPT 啦，咁你就可以好開心咁瘋狂同 ChatGPT 對話啦。咁喺開始請 ChatGPT 去幫我哋砌 CV 之前咧，我會先叫佢扮演一個角色先嘅，咁就係 Professional Resume Writer。打咗呢一句之後咧，佢嘅對話咧都會以一個專業嘅 Resume Writer 去回應你啊。咁 ChatGPT 嘅特點就係呢一段嘅 conversation 咧，佢會記住喺腦入面嘅。咁以後落嚟嘅對話，佢都會 base on 呢啲嘅資料去回應你啦。而我用過嘅所有 prompts 咧，都係放喺 description box 入面。方便大家去參考翻。咁首先第一個 prompt 咧就係 You are a professional resume writer。
Is that understood？ 可能大家喺畫面見到呢，未必係你自己同 ChatGPT 嘅對話內容，因為每一次嘅對話內容呢 ChatGPT 都係會有啲唔同嘅，呢個就係 ChatGPT 特別之處。咁佢就話明白啦，咁叫你俾你個名啊、contact information 啊，呢9點你可以跟翻嘅。不過我今次就唔會跟佢嘅。咁我之後呢，就會開始用第二個 prompt 啦，同佢講我準備會 share 個 job description 㗎啦。咁因為我本行呢都係做開 software engineer 嘅，所以以下落嚟嘅示範呢都會用翻 software engineer、programmer 或者 developer 嘅 job description。不過就算大家嘅職業唔同都好呢，用 ChatGPT 嘅流程呢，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嘅，大家都可以按翻實際嘅情況作出調整。咁呢一份呢，就係 LinkedIn 揾到嘅一份 software engineer 嘅工啦，咁我就會用佢嚟做示範啦。咁主要將呢一個 job description copy 之後貼上去 send 俾 ChatGPT 就得㗎啦。咁佢亦都好快喺 job description 入面歸入到呢一份工嘅一啲重點啦。不過我就覺得啲重點好似有啲多。另一個有趣嘅 prompt 咧，就係可以叫 ChatGPT 去解釋呢個 job description 俾你聽。就好似呢個 prompt 咁樣 ，Can you explain the job description to me like I'm a 10-year-old？ 咁佢就當咗我係一個10歲嘅小朋友，就同我解釋呢份工究竟做啲咩嘅咧。咁亦都可以同佢講，叫佢歸納出3個 most important responsibilities。咁之後咧就可以請佢幫手度身訂做一份 CV 去申請呢一份工噶啦。咁我就喺呢個 prompt 度改翻啦 ，software engineer at Lego。咁記住要加翻呢一句 ，Please do not make information up， 去確保 ChatGPT 唔會老作一啲假嘢去陰你。之後你就可以貼翻你呢個完整嘅 resume， 咁你就會 base on你成個 full background 去篩選一啲重點出嚟，去 fit 翻呢一份工嘅要求啦。咁佢話都冇咁快咧，就幫我砌咗一份度身訂做嘅 CV 出嚟啦。咁有埋 objective 啦，針對翻個 job description 去寫翻我個 work experience 啦，所有嘅 bullet points 啦。咁如果有邊一句嘅 bullet point 你覺得佢寫得唔好嘅話，想佢重新寫過，咁你可以俾一啲 examples 佢啦，佢就會 base on 呢2個 examples， 咁佢就可以即刻 generate 到一個新嘅 bullet point 俾你啦，咁就包埋數字啦，咁可以量化到你嘅 achievement 啦。如果你係俾唔到 examples， 你想 ChatGPT 去幫你量化呢一個 achievement 嘅話咧，你可以試下用呢一個 prompt。咁佢就俾到幾個例子你，究竟點樣可以去量化呢一啲嘅 achievement。ChatGPT 除咗可以幫你砌 CV 之外，佢仲可以幫你寫埋 cover letter。咁頭先其實佢已經知道咗我哋嘅 job description 㗎啦。咁跟住呢度改翻啦，就係 software engineer。好啦，咁跟住你就可以俾一個啱啱執好咗嘅 CV 佢。咁佢就會就住你啱啱俾佢嘅 CV 去寫一份 cover letter。咁如果你覺得有啲細微嘅位覺得好似唔係好啱喎，咁你都可以用呢一個 prompt 跟翻自己個人喜好，你可以叫 ChatGPT 去寫一份跟翻你 style 嘅 structure 嘅 cover letter。咁佢話咁快就可以跟翻我嘅 style 去寫翻我中意嘅 cover letter。當你 send 咗你嘅 CV 同埋 cover letter 出去，咁好彩，當你收到 interview 嘅時候呢，咁當然都要準備 interview 啦。同場加映話俾大家聽，其實都可以用 ChatGPT 去幫我哋去練習 interview 嘅。咁我哋會開翻一個新嘅 chat 啦。準備 interview 呢，我就會叫佢用以下嘅呢一個 prompt。What are the 10 most common interview questions you will ask in the interview？ 咁呢個就係啱啱嘅 job description 嘅 example。咁好快 ChatGPT 就會話俾你聽，呢一份工究竟最常見、最有可能會問嘅10條 interview questions 係啲乜嘢呢？咁如果你話
呢條題目好似有啲棘手喎，究竟應該點樣答好呢？咁你可以用一個 prompt 啦，例如呢一條問題 ：Could you share your experience with modern CI/CD and engineering tool？ 咁我就希望嘗試叫 ChatGPT 用一個 star answer format 去回答呢一條問題。咁以防佢唔知咩係 star answer format 咧，我就講俾佢聽啦。咁係 situation、task、action 同埋 result 啦。咁咧就話俾佢聽你個 resume 係啲乜嘢啦。咁話咁快咧，佢就已經 gen 好咗個 response 啦。咁佢就已經 step by step 話俾你聽 situation、task、action、result。based on 你俾佢嘅 resume 咧，就會一步步教你點樣去答呢一條問題。咁你就可以不停咁樣同佢來回猜幾版，去揾佢扮演一個面試官去幫你練 interview 啦。好，咁以上就係我用 ChatGPT 去砌 CV、寫 cover letter 同埋做模擬面試嘅一啲分享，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大家要記住喺呢個揾工咧，其實 send CV 同埋 send cover letter 只係佔咗你成個求職過程嘅其中一環啫。當你好唔容易 send 咗好多份 cover letter、好多份 CV 出去嘅時候，終於都得到一個面試機會啦。之後都好講求你嘅臨場發揮、你嘅應對同埋你嘅性格究竟適唔適合呢間公司呢？最後咁我都分享翻自己嘅揾工時間線俾大家做參考啦。咁我頭先都講過，我主要係揾翻 software engineer 嘅工作。咁我大概就係今年嘅4月尾開始喺 LinkedIn 嗰度篩選一啲適合我嘅工作，之後就開始用 ChatGPT 去砌 CV 同埋 cover letter， 之後再大概 send 咗10份出去，差唔多喺同一個星期左右，就有3間公司打嚟話可以做 HR 嘅 phone interview。不過之後下一個星期只係得翻2間公司嘅回覆，話可以有下一輪嘅 interview。之後去到再下個星期，即係第3個禮拜，就只係得翻1間公司話可以再 process 去下一輪嘅 interview。咁呢間公司嘅 interview 咧就比較辛苦啲嘅，就喺同一日要做埋第3輪同埋第4輪嘅 interview。咁第3輪同埋第4輪 interview 咧都係比較 technical 少少啦。佢就問多啲關於我以前嘅一啲工作啊，同埋做過嘅一啲 project。之後仲會即場做 coding test。同埋仲有一啲 system design 嘅問題，然後呢一間公司等到1個星期左右就出咗 offer 俾我啦，所以只能夠講我係比較幸運，好彩我喺大概1個月左右就已經揾到自己心儀嘅工作。因為喺英國求職，唔同嘅行業都有唔同嘅需求，所以每個人揾工有快有慢都係好正常，最緊要係保持一個樂觀正面嘅心態。唔需要同任何人做比較，只要跟翻自己嘅步伐，跟翻自己嘅速度，跟翻自己嘅節奏就可以啦。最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嘅話，記得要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相信各位揾工都有自己嘅一啲心得，或者有啲難忘嘅經歷，不妨下面 comment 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下次見，拜拜。